會透過音樂啦同埋舞蹈，話俾大家聽咧，佢哋喺幼兒園嘅生活係好開心㗎。我有時咧喺幼兒園咧就會望佢哋彩排㗎啦，佢哋好犀利㗎，今日咧會揸巴士咧返學喎，仲會咧用搖鼓咧去拍打節奏啦，同埋咧用律動啦，用一啲身體語言，用一啲肢體動作咧，去話俾你哋聽咧，原來佢哋每一日嘅學校生活咧係好開心㗎。預備班嘅家長，我見你哋都預備好晒你哋嘅相機咯喎，係咪啊？咁記住安坐喺你嘅座位裏面拍攝咯喎，好啦，我哋將跟住落嚟呢段時間就交俾我哋最可愛嘅小寶貝預備班小朋友啦！請大家咧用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出場。聽到 Otto 咧好大聲咁唱啊！你又咬嘴啊！好。
多謝晒我哋預備班嘅小朋友，佢哋係咪好可愛咧？見到家長咧，唔單止預備班嘅家長開心喎，其他各班嘅家長咧都咪咪嘴笑望住佢哋喎。我哋再俾一次我哋預備班嘅小朋友嘅掌聲。喺過去1年裏面咧，其實幼兒園都籌辦咗好多唔同類型嘅活動，希望咧藉